家好，歡迎收睇理財有方。近年唔少投資者開始對期權投資產生興趣㗎，相關嘅成交量都越嚟越多。咁究竟期權投資同好多散戶參加緊嘅窩輪投資操作上有啲咩分別呢？咁我哋就請嚟 Jack Sir 同我哋講解一下嘅。Jack Sir 你好。你好。係啦，咁做投資窩輪都會好熟悉啦，認股證分認沽同認購兩種啦。咁而期權投資就簡單分為4個基本式嘅。Jack Sir 兩者分別上係啲咩呢？其實分別上唔係好大嘅啫。期權咧，其實咧喺上世紀大概70、80年代已經開始喺美國 CME 啦、CBOT 開始交易㗎啦。咁期權佢全名咧係期貨選擇權啊。咁佢分為 long call、long put、short call 同 short put。而窩輪咧，佢淨係得 call put， 即係可以先 long call 同埋 long put， 就冇咗先沽空、先賣出嘅呢個部分嘅啫。其實分別唔係咁大啊。係啦，咁 Jack Sir，如果講到咧窩輪同期權結構上都幾類似嘅，兩者都有呢個到期日啦，同埋行使價，當中嘅分別又係啲咩咧？窩輪咧，佢個到期日咧通常都係3個月到1年度嘅，尤其是新出嚟嘅窩輪啦，比較遠少少。咁佢嗰個行使價咧，通常都係用股票嘅價錢嚟加個百分比，所以咧佢係有零頭嘅。譬如騰訊咧248、245個半咁之嘅情況出現嘅。咁股票期權咧係冇嘅，因為港交所定咗嘅50蚊之上嘅股票咧，全部都係2個半一個行使價，所以其實選擇性係多咗好多嘅。咁至於到期日咧，窩輪咧佢到期日咧原則上係輪商定嘅。咁佢個到期日咧可能係月初啦，亦都可能係月中，亦都可能月底。咁而股票期權嘅到期日咧，就全部都係最後喺每個月嘅最後交易日嘅前一日到期，同埋期指期權期指期貨一樣嘅。咁行使價方面咧，仲有一個行使價方面咧，就係窩輪咧，佢嗰個行使價嘅選擇性咧，當然啦，唔同嘅輪商出嘅唔同嘅窩輪，但係我哋選擇性就唔係話咁多啊。咁而股票期權有一個地方同窩輪唔同咧，就係佢喺美式嘅，佢係美式期權。咁美式期權咧，佢嗰個可以提早行使嘅。咁而歐式期權咧係唔可以提早行使嘅。咁喺實際報價同交易上面咧，其實窩輪投資係咪都比期權要簡單咧？係啊，窩輪比較簡單啲嘅，因為只有兩種啊嘛 ，long call 同埋 long put， 就係買日認購輪同埋買日認沽輪。因為一般投資者咧，佢又好難了解到先賣出沽空嘅情況，而且仲要計按金嘅，呢個就比較唔同啊。咁另外咧就係期權方面咧，我哋可以先賣出先賣出嘅情況咧，就每個價格咧就比較市場決定嘅。就窩輪咧，因為如果係新嘅窩輪出嚟嘅話咧，嗰個價格咧係輪商報價係輪商做賣價嘅，咁嗰個價格咧可能就未必咁公正公平啦。咁窩輪同期權投資其中一個分別咧，就係投資者咧喺參與期權投資嘅時候咧，有機會要接貨啦，即係有股票直接交收嘅機會。Jack Sir，其實兩者喺實際交易時候有啲咩地方係真係要留意嘅咧？窩輪咧佢歐式同亞洲式嘅，咁佢原則上咧就係現金結算，即係最後到期日嘅前5個交易嘅收市價用現金平均計嘅。咁而股票期權咧就比較複雜少少，因為會有股票嘅交收，譬如接貨或者 call 貨嘅問題，所以咧要投資做股票期權咧，就要知道最後交易日嗰陣咧，你要準備啲要平倉，呢個係最簡單嘅策略嚟㗎啦。咁總體嚟講啦，窩輪同期權投資各自有啲咩優點咧？同埋即係參與期權投資嘅時候咧，投資者又要留意邊一啲限制咧？其實佢嘅優點缺點兩者都有㗎。咁股票期權咧，目前咧就聯交所係出咗80幾隻嘅，但係咧有一半到咧，佢因為佢個報價咧就唔係咁多，唔係咁熱門。其實真係有比較熱門交易嘅咧，大概係一半到嘅啫。但係窩輪唔同咧，佢嘅優點咧就係有啲2、3線股佢都有交易嘅，咁股票期權係冇嘅。至於窩輪嘅缺點咧，就係單方面嘅報價。咁譬如我哋如果可以比較到窩輪同期權差唔多同一隻股票差唔多行使價嘅情況咧，我哋比較到邊隻比較低啲嘅通常係美國式美式期權咧，佢通常因為佢可以提早行使啦，所以咧佢就
價格應該係比較貴啲嘅。歐洲式因為佢係現金結算，原則上咧價格應該係平啲嘅，但係實際情況咧喺香港咧就係變咗係窩輪反而係貴咗少少嘅，所以大家要比較下呢兩方面嘅唔同。咁今日咧唔該晒 Jack Sir 咧上嚟同我哋講咗窩輪同期權投資咧有啲咩實際分別㗎？理財有方今日講到呢度啦。